大家好啊，呢度係一致電腦，今日同大家開箱外買呢個 M6 Plus 嘅 TV Box， 佢面上邊就冇寫嗰個 Plus 嘅，咁呢個 Plus 有18個月保養啦。我哋先睇睇佢嘅 hardware 有啲咩。首先開咗盒之後就會見到一部白色嘅主機，跟住一個說明書，一組火牛，一條 HDMI 線，同埋一個白色嘅遙控器。呢一代機啦，同上一代 M6 咧隔咗差唔多半年度啦，咁係有啲變化嘅，主要都係啲內容上邊更新咗，同埋支援手機版本咧就多咗 iPhone 嘅 support。火牛都係用翻 USB 組合式啦，佢跟機就係一個英式嘅，然後一條 USB 線咁樣接駁，都係用翻香港規格，同埋一個圓頭嘅接駁。HDMI 線呢就傳統標準 HDMI 線，遙控器藍牙語音同上一代一樣嘅。跟住我哋睇呢部主機啦。主機都係白色設計，佢 M6 Plus 呢個呢就喺個底嗰度先寫住嘅，喺個面嗰度就見到嘅。嗱，個側邊呢都係會見到有一個電源啦，一個 HDMI port， 1000M 嘅 LAN， 同埋一個光纖，再加一個 AV 嘅。側邊就有一個 USB 3.0， 一個 USB 2.0， 同埋一個 TF 卡嘅，呢啲都係讀取唔係錄影嘅。前邊嘅前置面板呢，着咗機都有時間顯示，都係同上一代一樣。咁今日嘅硬件開箱就同大家嚟到呢度啦。咁下一條片呢，就係再同大家講下佢嘅 software 嘅問題啦。咁同埋有啲咩節目上面嘅特色嘢啦，睇到啲咩體育台啦。咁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